兩樣嘢重心，得兩個嘅咩 cost 嘅存在 competition 嘅存在，兩嚿嘢啊嘛 scarcity 暗示咗呢兩樣嘢存在，冇 scarcity 呢兩樣嘢就唔存在，但係先係 cost 跟住先 competition， 明唔明我講乜？點解？因為個 cost 本身係講緊有 economic goods， 你獲取一個物品需要做取捨，啲嘢唔夠滿足人類慾望，即係 scarcity 本身先會發生嘅，先去做取捨做選擇。咁即係 scarcity 嘅出現本身係 economic good 嘅存在。你冇 scarcity 即係冇 economic goods， 即係冇呢個同冇呢個啦，係咪調翻轉嘅？咁同埋你全部嘢都係 free goods， 即係全部嘢都係周遭的氧氣，你當係 all free goods，OK？all air， 求其啦，當個例子係咁。all air， 咁你有咁嘅情況啦，我叫你用呢個方向去分析嘅時候，咩叫 interest 咧 ？interest 我哋講過係 cost 嘅其中一個例子，椰子樹嘅故事都講述咗呢樣嘢啦。但係椰子係 economic goods 嚟嘅，咁所以即係話椰子樹故事係唔 apply 今次係講緊用個 free goods 去諗，即係咩意思啊？時間之間嘅兌換價，今日獲取嗰個物品先定將來獲取多啲嗰個物品？呢個係 interest 嘅概念，明唔明我講乜？即係時間嘅代價。你今日選擇食咗個椰子，將來放棄多啲椰子，係咪一個 concept？OK， 椰子樹故事好啦，個問題嚟啦。今次調翻轉，我哋用 air 去諗，因為嗰時候我都用咗呢個方法同你 practice 咗嘅。我講嘅時候，普通講嘅時候都已經講咗呢啲嘅，呢個係最簡單出發嚟嘅。OK，咁啊，我 expect 第一題咧就會出 scarcity 嘅，就估唔到出得咁鬼死平易近人咁樣啦。但係唔緊要嘅，啲人唔明 concept 都係會死嘅。OK，咁咧 free goods 本身用 air， 即係今日呼吸，會唔會放棄咗將來嘅呼吸？黐線，即係冇 interest 啱啦。OK。係啦，因為你唔會有代價噶嘛，你對 free goods 冇 scarcity 就唔會需要做取捨啦，啲嘢滿足晒所有人類慾望係嘛 ，free goods 嚟嘅所有都係，咁所以我哋啲嘢係通嘅，就咁樣學嘅，明唔明我講乜？就唔係話每一個喺度獨立喺度記住啲 statement 啊，咩 scarcity does not necessarily imply shortage， 喂呢啲黐線嘅極絕劣模式，因為你只係得個結論咯，人哋轉少嘢嘅時候，你根本就唔明個 concept 嘅時候，就冇打通啲嘢㗎，冇邏輯喺度，咁你淨係記嗰句有咩用啫？嚇！人哋通常都唔會淨係考嗰句，因為通常考 competition 咧就會考 non-price 或者 price。咁但係平時就算有 scarcity 都唔會，其實咧平時有 scarcity 都唔會一定有 price competition 㗎啦。price 嘅意思即係 market， 啲 term 要打通翻 ，market 底下先有機會有可能出現有 shortage， 當 QD 大過 QS 嘅時候。但係要係 market 出現，即係 price 係大過零，所以你冇背過句咩 price 大過零 QD 大過 QS 先係 shortage 嘅。咁意思啊，即係話 price 要大過零嘅意思，咪即係要有 market 咯。但係我講過，如果要係有 scarcity 嘅情況下，你見到隔離條友攞住啲嘢好好食嘅時候，你會點做？打爆佢搶嚟食咯。咁即係話其實你根本就唔需要一定要有 market 噶嘛，黐線俾錢嚟㗎。唔係佢哋咁做啊，即係冇個咁做嘅暴力同埋呢個搶劫係唔得㗎。OK， 咁但係問題係 non-price 得唔得啊？得㗎嘛。咁即係用邊隻知唔知？唔知，淨係知有 combination。但係而家冇 scarcity， 連 combination 都冇，即係肯定冇晒，係肯定冇。咁呢個梗係肯定冇啦。你有嘅時候都唔一定有，因為你有嘅時候你都唔知用咩競爭係嘛？你用 non-price 你都唔會有 shortage， 明唔明我咩意思？要 market 先有 shortage 㗎嘛。所以呢個咪就係叫你記住話 does not necessarily price competition， 或者 does not necessarily price non-price competition， 只會淨係 necessary price competition 嘅啫。當 scarcity 出現嘅時候，咁調翻轉係更加容易啊，因為乜 Q 都冇晒。OK， 咁所以佢又出得廢咗。但係如果下次真係正常咁出翻咧，出 statement 3句咧，即係好似我咁出咧，咁其實靚好多。咁中間呢個你未學嘅 comparative advantage 係我上次解過下，即係叫做我 skip 咗兩題咁嘅 macro 嗰啲啊。但係如果你學校先教咗先咧，其實或者唔教咧，我都係叫做未教過，我都可以講俾你聽就係呢嚿嘢咩嚟嘅？背後一個中心就係你叫做有比較優勢，就係你邊個低啲 opportunity cost 去做嗰樣嘢，國與國之間、人與人之間都係，所以其實背後係 opportunity cost。即係 cost 咯，又係頭兩個都係 cost， 跟住呢個就考 competition 嘅嘢嘅，明唔明我乜位置？見到分工分得明確，咁呢個肯定都係冇嘅，所以 that's why OK。不過你查得3咧，你都知道1、2㗎啦，你唔使識呢個㗎啦。By the way， 呢嚿嘢你唔好當係 international trade 先有，雖然你第一次見到佢可能係 international trade， 但係佢通常都會係作為 cost 嘅包裝喺第一個部分就可以出現嘅。呢個亦都係我近幾年 passport 都已經出過嘅嘢嚟嘅，關於 comparative advantage， 我都唔係咁樣出，哇冇呢個邊個冇啊？咁白痴，我係出 statement 嘅。係啦，即係1、2、3 statement， 邊一個關於 scarcity 係啱咁嗰啲東西，咁類似啲咁嘅嘢，邊一個 statement 係啱直接咁樣問。背後一講佢係 OC， 一講佢係 opportunity cost 去決定嘅時候，其實呢個嘢就已經破功啦。
OK， 因為你係冇 cost 啊嘛，咁 cost 係咪都存在嘅？除非你冇 scarcity 講過 OK， 因為你冇 scarcity 全部係 free goods，no one will obtain a free goods 去 pay for free goods 或者係付出任何代價。所以我問你頭先，你今日呼吸會有放棄將來嘅呼吸咯？連 interest 都冇就唔會有 cost 啦，成件事 interest 係最 basic 嘅 cost 係時間嘅代價，因為 OK 明唔明我講乜？你唔好諗住咁樣考完 interest， 我覺得係唔夠嘅，因為佢出得太簡單，所以佢搞到要補刀。補刀呢題有個原因嘅，我睇咗第三題先，因為第三題 interest 係有啲關係。嗱，呢個純考 interest 嘅問題，用風乾火腿例子去考慮咧，其實即係椰子樹，或者即係你銀行擺定期存款，你可以咁樣去理解，明唔明我個位置？其實就唔難去理解 interest 呢樣嘢。首先 interest 咧就任何情況都 involve 㗎啦，你肯定你未睇都唔使揀 not involve 啦。你總之係一個正常嘅社會，只要係有 scarcity， 你就會出現 interest 㗎啦。無論有冇競爭都好，因為椰子樹嘅故事就係講緊你攞住個椰子，你可以開蓋嚟食，或者你將來將個椰子埋落泥土度，得到一棵椰子樹，佢種咗一棵椰子樹出嚟，然後佢得到更加多嘅椰子。呢個係種嘢收成時期，同呢個差唔多。不過呢個係醃嘢、醃製食物、風乾火腿，即係金華火腿咁樣啦。咁你隻豬腿本身係一隻新鮮嘅豬腿，你醃到佢變咗風乾火腿而賣得貴啲價錢嘅，咁呢嚿嘢其實就係咩嚟㗎？你好似擺定期存款咁，你擺一筆本金喺度，然後因為遲啲先去用嗰筆錢去使用啦，而家唔用住，要等時間過，咁即係話今日嘅嗰隻腿等於將來嘅嗰隻腿多少少 premium 啦，點都要。咁啲 premium 用咩嚟去衡量？就係原來隻腿風乾完之後可以賣貴啲。呢個就係類似種樹種大啲嗰棵可以賣貴啲嘅時候，咁你幾時先收割咧？咁如果你選擇遲啲收割，即係放棄咗而家即刻賺取收入嘅，好似定存款咁啫嘛。你遲啲先用嗰筆錢，你就得到定期存款嘅利息，明唔明啊？即係好似你做 deposit 咁，你幫本金落去，你加嗰筆錢加埋個 interest， 你將來攞到嘅嘢，你延遲咗你自己嘅消費。咁呢個唔係延遲咗自己嘅消費 ，pay for higher prices， 呢個絕對係有啲問題，因為呢個係 producer 角度去出發嘅成件事係 OK。咁你 producer 角度出發，你最好揀嘅解釋就應該唔係延遲消費，延遲消費延遲人哋消費，借嘢嘅時候用嘅，借嘢嘅時候用。佢呢個黐線，我唔知講乜嘢，其實根本上嗱借魚缸嗰題咧，你如果仲記得咧，記唔記得借魚缸嗰題？第一條咧叫借魚缸，勁撲街嘅，我記得 OK。即係一個 interest 嘅概念嚟嘅啦，我記得好清楚借魚缸嗰題咧，如果冇記錯咧，係出現咗喺我哋其中一份嘅past paper 度啦，跟住就用咗 villages 嘅例子去出嘅。我仲記得我嗰陣時同你講過25年嗰樣嘢，其實呢個25年嘅 long credit 咧，突然間出得非常差啦，啲人答得係啦，跟住因為我記得佢出咗 rise 嘅。佢出有 rise 嘅，你記得我講個 money banking 有題，我 tweak 中晒成題個25年成題中咧，就係 rise 嘅 nature， 跟住佢下面嗰 part 出 villages 兩個 villages 講嘢嘅時候，個 rise 係俾多袋米佢，咁袋米係點解可以睇成為 interest 啊？我問緊你，跟住用兩分解釋，就係用呢個定義，嗰條係答得非常差嘅，講袋米嗰個 interest 嘅時候，所以佢就將佢嗰條翻炒咗嚟 MC， 一睇就知即刻翻炒嚟嘅係，翻炒唔係講緊即刻翻炒 long 係換咗形式去出。可能出落份 MC 度，因為出落 MC 可能會比較好啲，但係佢啲出咗落呢個就冇乜殺傷力。大佬呢個 FF 嚟㗎，即係成日啲 FF 同 FI 嗰啲冇咗嘅，型到冇咗變咗方格。所以咧你話其實係 obtain income later， 即係好似呢個 case 咁，好似你存咗錢咁，例子1、例子2都差唔多嘅啫。OK， 獲取多啲椰子或者咁樣獲取多啲 income， 咁呢個絕對啱。即係你遲啲需要消費，時間都會換價，因為你今日100蚊唔會等於將來100蚊㗎嘛，你會等於將來100蚊多少嘢咁嘛，一樣嘅道理。咁所以呢個應該好容易可以揾到答案。OK， 明唔明我乜？因為佢唔喺 consumer 角度出發。如果 consumer 角度出發，好似借嘢咁，可以借於魚缸咁，佢要俾多袋米人哋，嗰袋米係 interest， 你會解釋係因為個 villager A 係 villager B 係借咗人哋袋嘢，就係個 defer villager A 嘅 consumption of the fishing rod。咁所以嗰個就係 interest 會 involve 咗嗰樣嘢，即係 earlier availability of resources 嘅 cost 個代價。OK， 咁呢個就係用翻個定義去對翻，但係嗰個係純消費者角度係借嘢還嘢嘅時候用嘅，記到我乜嘅位置係啦。通常嗰個係借嘢還嘢嘅時候，所以 defer someone's consumption 呢樣嘢其實就係借嘢還嘢，或者佢自己消費咁，你可以咁樣解釋，但係佢唔係 pay high prices 咯。呢樣嘢呢個嘢唔啱呢樣嘢。OK， 係啦就係咁。呢樣嘢應該係佢如果要咁樣寫，佢應該係 pay a premium for 呢個所謂嘅。嗰個 producer 去 defer 個 producer 嘅 concept， 即係 defer producer 賺錢嗰個用隻火腿用條腿賺錢嗰個 concept， 佢俾高啲價錢係 for 佢 defer 咗人哋 producer 嗰邊賺錢嗰個
嗰樣嘢，因為佢唔係即刻賺錢，佢遲啲再賺，所以佢就會俾多啲嘢佢，即係你等佢耐啲，等佢個價值高啲咁樣嘅時候。OK， 明唔明我講緊呢個位置？咁當然你真係有條新鮮豬腿，你真係可以唔使整火腿，你可以就咁賣出去嘅。不過你就唔會有嗰個 premium 嘅價錢攞咯，因為你冇 defer 到你自己嗰個賣出去嗰樣嘢，所以佢 receive compensation。所以呢樣嘢如果你要解釋用 consumer 講咧，應該係 give compensation to 啲 producer 去做呢樣嘢，明唔明我講乜？即係 pay 入 premium 就唔可以咁樣寫。佢 defer consumption 即係話佢 defer 自己 consumption，佢唔係呢樣嘢嚟嘅。係啦，佢係 defer 緊人哋去賺錢嗰樣嘢咁解咯，所以佢 pay compensation。OK， 明唔明我講乜？好啦，跟住仲有 private dentist 啦，呢題擺明考 OC 係咪？咁考 OC 我預咗佢咧要出一啲比較好簡單嘅分析題。嗰度分析題咧，我哋有分為3 type 嘅，記唔記得？分析題即係問你升跌 ，OC 升跌定不變啦。所以我講呢啲嘅時候咧，唔係就咁解完嗰條就算。你如果揾答案好快嘅啫，一睇就知有問題㗎啦。中間嗰個呢個 both places 嗰個錯咁樣，一睇就知 boy 啦。我係咁樣一嘢落去就殺咗佢啦。咁但係問題係呢個唔係重心，因為佢唔會出翻同一樣嘢俾你啦。第一就係，所以你要知道其實佢出嘅時候佢係用乜嘢嘅方式去出題，呢樣有教埋你，醒你哋，益大家即係叫啲學生咧跟得耐我先講。我出到去一定唔講呢樣嘢，我出到去就好解完呢題先。即係我出邊錄嗰啲片咁樣嚟嗰啲係就咁解完嘅事，係我解啱咗咧，好好㗎啦，我講得好過老師咪得咯，係啊就係咁啦。嗱呢度咧，你實質上要留意咧，真係內部嗰啲人先知道。每次睇親啲五星星學生睇親，我教佢留意咩咧，就係、是、分析題咧。我哋出嘅時候咧，即係分析題咧就 Type 1出咗頭2個啦。因為點解我會知道有埋 Type 3咧？除咗 Type 1之外，仲有 Type 3。Type 2係講2個人嘅 course 嘅比較嘛，出唔到呢個，冇2個唔同人點出啫，係咪先？啊！你留意條題目格局，你睇落去嘅時候，你就大概知會咩事。因為題目你一出到最盡，我講過咧係有3個 choice， 有3個 choice。呢度好明顯得2個 choice， 一係去深圳睇牙，一係香港睇牙，2個 choice 啫，係咪？2個 choice， 而佢2個都問你去深圳睇牙嘅 course 嘅，你睇清個 course 啲乜嘢先啊？即係佢擺咗落呢度啫，咁唔緊要，一個擺前，一個擺後唔緊要。但係起碼佢2個都係問緊你 course 深圳睇牙，通常佢咧就冇咁賤嘅，我就換嘢嘅問嘅時候，但係佢咧就通常就好 nice 嘅，因為佢通常就唔換嘅，即係問親起碼2個都重疊，都係問同一嚿嘢咁樣個 course 咁樣。但係通常如果你問得2個 choice 嘅，我哋喺 scenario 度咧會有邊幾個 scenario 可以考咧？就係2、4同埋5啦。佢話咩叫2、4、5？第一隻分析題問升跌或者不變嘅 OC 嘅情況底下呢啲咧。通常咧係會有8個 scenario 喺內容上，我講過係咪？我正確分類為8隻，因為呢個係非常正確嘅分類，所以我哋一捉就捉到中㗎啦。咁咧8隻裏邊最常考嘅係第2隻，第2隻講嘅係 highest value option for 講嘅 value 喐，呢個好常見啦，係咪？因為你問深圳，咁如果係關香港嘅質素事嘅香港 quality， 你寫低香港 quality， 因為第2個話2個 places 嘅 quality 唔影響啊嘛。咁但係問題我一嘢督爆佢啦。香港嘅 quality 影唔影響佢啊？實影響啦，因為佢放棄嗰嚿嘢嘅 value 嚟㗎嘛，明唔明啊？佢如果你假設係去深圳睇牙，咁你去香港睇牙咪放棄咗 highest value option for 咯。咁你呢嚿嘢 value 喐點會唔影響啫？你 quality 喐喎，你講到明係嘛？所以呢個好明 quality 喐就會影響到，係一定影響到。仲要係直接，如果 quality 升就會佢嘅 cost 升，如果 quality 跌佢嘅 cost 會跌。呢個係2號仔，2號仔係第1 scenario 裏邊分析題嘅2號 scenario。OK， 明唔明我講咩位置？啊！我真係攞翻份 topic A 出嚟俾你對標下好啲嘅，實成件事 OK。我同學，所以 topic A 好重要嘅，記得要補分 OK。我睇下先。阿 Ryan 啊，有冇份我畫翻個 topic A 啊？應該有答咧，咪長期擺咗喺度冇攞翻去嘅一沓嘢，咁啊有個 topic A 喺度嘅，我記得係啊咁嘅情況啦。咁 topic A 又好興奮嘅，成件事應該。個 scenario 喺晒度嘅，你 check 一 check 咯，因為隔離房應該有畫花過 topic A 嘅啦，但係隔離房嗰沓你攞咗出嚟㗎嘛嗰次，係咩？咁你有冇抌到啊？份你望一望，冇抌先攞翻出嚟咯。咁我哋嘅 scenario 嗰度咧，第2隻就 highest value option for 喐，第4隻就係 chosen 嘅 value 喐啦。chosen value 唔係 chosen value，chosen 嘅 course 喐啦。chosen 裏邊嘅 course 咧就分為咩 monetary course 啊、risk 啊同埋呢個 time course 啊。今次佢考 time course 啊，當然佢話用多啲時間去過境咁就會 cost 升咁啊，啱啦，啱埋方向啦，當然要。OK， 咁另外呢個錯啦。第二嗰度咧，其實佢涉及咗2個 scenario， 呢個4號啊嘛，呢個2號啊嘛。咁就有個5號 scenario 咩嚟㗎？5號 scenario 好著名嘅 OC 唔變嗰個 ，OC 唔變係因為咩 chosen option value change。佢就想陰你咯，佢表面上好似 chosen option value change，但係佢寫 both 啊嘛。
咁呢個 chosen option value 話深圳，我叫 asset 啊，深圳嘅 quality。深圳嘅 quality 咧，佢冇話有醫療事故嘅，咁你就唔好當佢有啦。咁你就唔可以話個 cost 喐嘅。咁所以 that's why 如果深圳嘅 quality 係喐咗，即係個 value 喐啦，但係佢 chosen 啦，咁就真係唔影響 OC 嘅。咁呢個就真係第5項。但係因為佢寫 both 咧，就收得皮。因為佢淨係話深圳唔影響呢個 quality 就 OK， 咁就係純粹考呢個。但係你而家 both 咧，如果香港嘅 quality 係考2號嘅，咁你試問 highest value option 我講喐個 value 或者 cost 喐，你會唔會唔影響你嘅 cost 咧？而家梗係唔會啦，咁所以死硬佢出得好簡單，呢個係所以放水。但係你見到係245，點解245？因為好簡單，因為講個得6個 scenario 咧係可以出啦，而通常一定要有245咧 long cat MC 咧，咁先一就正常考呢個即係叫做一個 OC 嘅一個 standard 嘅出法，同埋要記住嘅重心咩叫7同8咧？因為佢冇3個 choice， 有3個 choice 咧就有譬如第8 scenario 都成日考嘅，但係冇3個 choice， 我唔會諗第8個 scenario。第8 scenario 就係佢第3選項升咗價值，爬第2個選項，即係爬喺 highest value option 嗰頭，有機會令到 OC 上升。要咁樣假設咗嗰隻要考未啊，成嗰啲仲難啲，好似2022咁樣會出咗啲咁嘅嘢啦 MC， 但係好少出 MC 用嘅，通常出 long cut 用嘅嗰隻，因為 long cut 度好中意出嗰隻咧，就係因為嗰隻好似要你寫啲嘢比較要寫啲 condition 嘢咁樣啦。但係要出嗰隻 long cut 都要一定有3個 choice， 因為7、8係要第3個 choice 去喐，咁嗰啲先可以出到第7同第8。OK， 嗰2個 scenario， 咁所以變咗你一見到呢個就245咯。3個 choice 嘅時候就258啦，通常中意出嘅嘢就係 OK， 就係咁啦。佢通常係咁樣嘅情況，即係內容都預判咗可以知道佢會出啲乜，所以你大概知道佢想講啲乜嘅。即係無論係點包裝，點樣去揾啲藉口去寫呢嚿嘢，其實佢都係圍繞住呢3嚿嘢個元素去喐嘅。如果得2個 choice 嘅時候，明唔明我講乜？你啲 option 就算出到 A、B、C、D 都係㗎，不過淺啲啫嘛 A、B、C、D。OK， 咁但係呢個咧第3嗰個點解會出現咧？就係第3 type 嚟嘅，第3 type 係考 full course。呢個等於係一條 long cut， 呢個咧發生咩事咧？就係咧2024咧嗰條 long cut 咧就做得非常差。如果你仲記得咧，就係明明係翻炒2018嘅啫，2018嗰條 long cut 就係酒店假日去旅行嘅酒店費、機票費貴啲，記唔記得？咁點解啲人仲係假日去旅行？因為慳咗落嚟嘅時間成本高過佢貴咗嘅金錢成本，所以 overall 嘅 full cost 其實係低啲嘅對嗰啲人嚟講。呢個就係嗰個 concept。OK， 呢個一樣。點解啲人選擇喺香港睇牙？所以我一睇就睇到，哇！真係假日去旅行嘅酒店，啊，真係西隧啊！哇，咁癲嘅 pattern 真係咁快嘅速度，係啦，我即刻話西隧咯咁樣。即係喺我嘅角度上咧，香港睇牙真係西隧，深圳睇牙真係紅隧。唔好意思，你明我講咩暗號 ？OK， 即係你睇到穿晒條題目，你知佢想出啲乜嘅，就係去貴啲嘅地方睇牙。點解佢話佢 time cost 高啲？因為佢 time cost 經貴啲，所以佢慳到落嚟嘅 time cost 就可以抵得翻佢貴咗嘅金錢成本。甚至我見到呢嚿嘢嘅時候，我就會即刻話 the higher the lower the time cost exceed the higher monetary cost of visiting private dentists in Hong Kong instead of in Shenzhen。呢個係嗰句解釋句嚟嘅，記唔記得？好重要嗰句，跟住再寫多句 full cost of visiting private dentists in Hong Kong is lower than that in Shenzhen。咁就答完。呢個係嗰2分。跟住第一句答咩話 ？full cost 等於 monetary cost 加 non-monetary cost 定義3分題，記唔記得？我直接用呢個 one long quat fit 落呢個例子，呢個例子 fit 落去 one long quat， 因為佢可以即刻翻炒翻 long quat， 下次會翻炒翻 type 3 long quat， 應該喺個情況底下 ，OK 明唔明我嘛？因為今年 long quat 嗰邊我都貼中咗嘅個第一梯分析題照出啦，咁啊出3個 choice 啦，因為我見到呢度好明顯嘅跡象，你望下佢呢度特登唔出3個 choice， 佢明明可以 MC 出3個 choice， 想唔做咁即係交俾 long quat 做。通常呢啲嘢分工嘅，就唔會同份 long quat 考嘅嘢咁重疊嘅，盡量都唔想重疊，係啦，就係咁咯。同埋第8個 scenario 係失蹤啦，因為咁，所以喺嗰度既然出得3個 choice， 佢就會用盡嘅機會去考第8 scenario， 跟住俾我貼中咗真係出翻14年嗰隻第8 scenario， 但係完全冇伏咯，比較簡單理解咗就係完全係冇伏嘅，咁樣搞乜鬼成件事 OK？ 雖然我 mock 到第一題就即係喺我嘅 mock 卷 long cut 第一題就即刻出咗3個 choice 嗰隻 OC 啊，仲有5分啦，同我貼嘅一樣啦，即係佢第一題已經5分啦，2加3咁俾你啦 OK。咁仲有佢最搞笑就係揀第2個啦，做操神啦，跟住我就都係出咗第2個做操神啦，第一個係 highest value 上講第電話位咁樣啦，即係跟17年嗰隻 setting 咁樣啦，跟住我估到嘅咁樣抄啦，咁完全中。係爭咗個人名同佢例子唔中咯，方向完全中咯，考嘅嘢都一樣嘅 scenario 內容都中。咁所以唔該你跟翻嗰個 scenario 咧，即係嗰個1至8去温嗰隻 type 1啦。呢隻有固定架構，但 long cut 就唔難嘅。我主要擔心 long cut 多過 MC，MC 通常都唔會出得太
撲街嘅，同埋佢出得撲街嘅 MC 我哋部署過嘅，咁就唔會擔心。OK，因為有啲 MC 啊，可能淨係得一個嘢可以俾你揀，但係咧，因為反而係咁嘅話，你見到佢哋即刻識得收窄範圍。OK，同埋我點解會知道佢中意考呢嚿嘢咧？因為第一下你睇到呢個嘅時候咧，你就知咩事嘅。即係如果去深圳睇牙嘅人咧，係因為佢時間唔值錢啦，所以佢時間成本寧願貴啲，多啲時間過境咧，佢都抵過香港嘅意思就即係佢慳咗嚟嘅金錢成本係大得過佢高咗嘅時間成本，因為佢時間唔值錢啊嘛，佢每個鐘平啲，咁所以就可以對應翻第三個 option。你見到呢個我一開始 feel 到得啦，咁你可以考埋睇 free。咁我覺得靚嘅地方就係佢用咗例子喺深圳睇牙、香港睇牙可以考埋睇 free。OK。咁就會變咗成個格局上係可以一次過將之前嗰個問題啲人喺 long quest 度答得差嘅翻炒翻喺 MC 度，然後跟住一二照考翻平時 OC 會考嘅嘢。OK， 明唔明我嘛？但係你記住嗰個 setting 咧，就正常嚟講要有呢啲元素嘅內容啦，要分析類咁樣一定係啦。如果要考呢啲嘅時候，個例子要 fit 到個 full course 嗰類別啦，但係唔難認啦呢樣嘢，所以我唔擔心喺 MC 度。OK。最緊要你睇清人哋寫乜，即係個方向你冇寫錯嘅。OK， 跟住我揾你位置，所以13啦 ，boy。OK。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同埋咧同時留意埋我 DSCon IG 最新資訊，以免錯過咗最新嘅資訊，同埋等 YouTube 演算法可以俾多啲更加有需要有志於 Econ 攞5星星或者5星嘅同學仔啦。